灣區置業要安心，買房一定要揾羅賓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羅賓置業 Keith。咁今日嘅話咧，最主要咧係嚟到呢個上城南岸。咁到底有啲咩嘢吸引咗我哋呢？咁我哋一齊過嚟睇睇。依家咧就嚟到呢個銷售中心呢一度。咁依家我哋睇翻嘅咧就賣緊邊一度？嗱，呢個小區嘅話咧，總共咧就有7棟樓嘅。咁其中我哋嘅住宅區咧就只有6棟嘅啫。咁依家最主要賣緊咧就係我哋嘅3棟。咁3棟嘅話咧係2梯4伙，總共咧係26層高嘅。咁個戶型嘅話咧，陣間我哋上去睇睇。咁首先嘅話咧，就我哋呢個小區可以滿足到我哋一個香港人嘅生活所需係咩呢？首先我哋喺小區門口嘅話咧，我哋直接咧就有直通巴士係可以翻到香港呢一邊嘅。咁本身我哋上城呢個品牌嘅話咧，就喺港口度已經有2個項目㗎啦。係，咁我哋依家嘅話咧，就係響翻咧我哋呢個上城南岸啦。咁我哋仲有可以去翻我哋上城V Park 廣場啦，包括嘅咧就去翻萬雲匯啦，同埋保利廣場啦，都係好近嘅。咁我哋講緊嘅距離咧，大概10分鐘左右就可以去到㗎啦。咁我哋 call 個車過去咧，都係幾蚊雞就可以過去到㗎啦。所以我哋喺呢邊嚟講嘅話咧，我哋去一個商圈啦，包括我哋喺呢邊即係坐車翻香港都好方便。咁如果係我哋喺小區樓下嘅，都可以直接坐呢個直通巴士就可以翻到香港嚟㗎啦。所以講呢個地段嚟講咧，同埋呢個價錢咧係非常之有性價比嘅。咁個戶型咧都係好靚仔嘅。咁具體有啲咩戶型咧？咁我哋一齊上去示範單位睇睇先。依家喺我身後嘅呢一邊咧，就係我哋嘅銷售中心啦。咁都係5棟嚟嘅。咁5棟嘅樓下呢邊咧，直接就有泳池嘅。咁我哋依家賣緊嘅話咧，就係3棟。咁3棟嘅話咧，其實都可以望到呢個泳池嘅。今日係因為由於天氣嘅關係，所以咧我哋喺室內呢邊度去拍攝嘅，係啦。咁其實呢度嘅小區嘅花園咧，整體嚟講嘅話咧，都係非常之唔錯嘅。係啦，小區即係小區花園嘅話，呢個設計咧，嗰個花園個風格咧都係比較乾淨，同埋咧就係比較舒服嘅。咁我哋都可以睇到樓下咧，我哋就可以露營啦。咁喺我哋個左手邊呢一邊咧，就係我哋依家最主要賣緊嘅就係3棟嚇，呢個3棟嚟嘅。咁我哋依家嘅話就上去呢個3棟上邊去實地去感受一下我哋一個示範單位，同埋我哋感受一下我哋嘅實地景觀先。好，咁我哋依家就上去示範單位睇一睇。咁依家最主要嚟到咧就係3棟嘅實體樓呢一邊，咁我哋依家咧就喺2樓呢一邊嘅，係呢度咧有2個 lift 嘅，咁呢度咧係2梯4伙，出咗 lift 之後咧喺呢個消防門嘅後邊都有2個單位嘅，分別係一個78平方啦，同埋一個88平方嘅單位嚇，都係3房嘅。咁咧仲有2個單位咧就係一個81方嘅單位，做咗係示範單位嘅，咁同埋一個咧就係89平方嘅單位嚟嘅。咁依家喺我身後嘅呢一個咧就係一個89平方嘅單位。係做咗一個4房南北通透嘅戶型嚟嘅。咁具體呢個戶型係點樣呢？大家跟住我鏡頭一齊嚟睇睇呢個戶型先。咁呢個戶型呢，入嚟呢度呢，就一個玄關櫃就可以做鞋櫃嘅，係啦。咁呢度呢間呢，我哋可以做翻一個保姆房啦，或者咧係可以做翻一個工人房、麻雀房都係完全冇問題嘅。咁個廳呢，直接呢，我哋望落嚟嘅話呢，就係小區花園。啱先喺樓下講到呢。前面呢度咧就係泳池嚟嘅，呢度就係泳池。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小區門口，因為喺2樓可能低啲高少少，睇起身會比較舒服啲。咁再嚟緊咧，呢度咧就係我哋個廳啦，同埋呢度咧就飯廳嚟嘅。嚇，咁開窗咧都係可以好對流噶啦。咁呢邊廚房喺市面上嚟講，以我哋嘅經驗睇咗咁多80幾平方，做到4房咧係少極又少嘅。咁呢度其中一個洗手間係啦，客廁。呢邊咧就其中一間房嚟嘅細房，咁呢度咧就另外一間細房，都係望翻咧小區花園嘅。咁樓間距咧係超闊嘅，呢度咧就主人房係啦。咁如果我哋係高少少嘅呢個主人房咧，個樓層咧就可以過咗前面呢啲樓嘅。咁過咗之後嘅話，個景觀咧係非常之冇任何遮擋噶啦。我哋買5、6樓以上咧都係可以完全過咗佢哋嘅。上個單位咧個設計咧最主要都係南北通透為主嘅，係咁個戶型嘅話咧就係非常之靚仔嘅。講緊呢個80幾平方嘅單位咧，總價咧係只需要90幾萬就可以買到啦，首期係只需要3萬蚊嘅。咁我哋送埋全屋個家私電器，送我哋3號個超市家，同埋送翻我哋咧就翻香港嘅車飛嘅，所以我哋翻香港嚟講咧都可以講係免費噶啦。咁我哋仲有部分嘅單位咧係可以送埋車位嘅。咁如果你對呢個樓盤有興趣嘅，記得幫我關注我哋嗰個 channel， 同埋記得幫我點個 like 啦嚇。如果想要更多詳細嘅資料，可以隨時 PM 我。咁今期嘅節目咧就喺呢一度啦。咁我哋下一期再見，拜拜。